好，大家好，2020年嘅8月17號至8月21號，中港美技術與 CFTC 倉位嘅一個分析2啊，呢個係第2篇咁樣啊，我哋先睇下個風險聲明先。好啦，我呢篇嘅標題咧，仍然都係沿用翻呢暴風雨來臨嘅前夕啊，悶死咁樣啊，咁我哋依家跳落去嗰個第2個部分咧，呢度係中港美技術股市嘅技術分析，先睇睇 view 呢度先，然後跳入個圖入邊去再分析佢咁樣啊。我話港股恒生指數回調去到24168，呢個24168咧係0.618嗰個 support 位，然後喺個 support 位嗰度咧，呢個同時咧呢個係下影嚟嘅，佢唔可以收低過呢個位，佢收低又唔得掂嘅話，所以佢收唔到低，即刻彈翻上去咁樣吓，即刻反彈上去25475，反彈去呢個25475咧，亦都係呢一波嘅一個0.5嘅阻力位嚟嘅，好得意嘅。嗱，個目標阻力位停定喺度啦，咁啊基本上咧佢都喺度窄幅波動緊嘅。上邊個阻力咧就喺25267，下邊個支持咧喺24302，不可以跌破呢個位。一陣間我哋睇睇佢邊呢度位係邊一度咁樣啦吓。我哋依家跳入去嗰個軟件入邊去跟蹤下佢啦。呢個咧就係恒生指數咁樣吓，恒生指數咧，咁我話咧佢喺呢一度咧啊。佢呢度咧就係喺呢度係升上嚟呢一個部分啦，喺呢度升上嚟呢個，跟住咧就回調翻落去呢個點618呢個位噶，呢個點618咧就係24148咧，佢最低嘅時候咧就呢一點位咧就係回調去到24168呢一個水平，呢個最低24168，呢個148,168爭20點咁樣，呢個係0.618嗰個。黃金分割位嚟嘅，同時咧，當然啦，你亦都睇到佢咧，呢度有個時間嘅分割咧，指住呢一點啊168附近咧，即係個時間價位同時喺度共振緊啦吓，所以呢度咧係有兩個底咁樣嘅一個 double bottom 咁樣啦吓，一 double bottom， 咁 double bottom 咧好明顯咧，如果你話睇個 RSI 嘅話咧，你又見到佢咧，喂係，佢喺呢度咧就停定咗咯，喺條線嗰度停定，跟住咧呢個就係 bottom 啊個底嚟嘅，啊個底啊，佢唔可以收喺下邊啊，佢要彈翻上去收，即係嗱。高開低收啊嘛，呢支棍咪高開震落嚟呢度，跟住彈翻上去呢度收啊嘛，佢唔敢收低啊嘛，24168收唔到低，因為你收低24168咧就係破線位一跌破線咁樣，佢收唔到低咁樣，啊，因為咧佢仲要撩上去咁樣啦吓，咁你見到佢彈翻上去，彈翻上去咧就變咗咧係呢一波喺呢度。啊，頭先咧我哋話咧就係話喺呢度升上嚟呢度啊，而家咧又係由呢度跌落嚟呢一度，跌落嚟呢一個位咁樣吓，跌落去24168呢度，然後反彈翻上嚟呢一個位，呢個位咧，呢個位呢個指住呢個位，呢個位咧咪就係25475就係0.5啊嘛，咁佢去到咧就25490啊75咪爭15點啊嘛，就停定喺呢度啦，停定咗呢一度咧，即係星期四嗰日咧就係喺呢度一開跟住倒落去啦嘛，喺個阻力位嗰度一開咪倒落去咯，星期五咪出一啲上影嘅一個陽燭咁樣咯，係咪啊？咁而家咧就點樣行咧咁樣？咁依家點樣行咧？就係睇唔到方向啊！只不過咧，你睇下呢一度咧，下邊呢度咧，我同你 point out 咗佢嗰個阻力，個阻力咧就係喺呢度咁樣啊。25267文字方面咧，呢個25267咧就係喺呢一度，下邊呢個咧。下邊呢個咧就係佢嗰個支持位啊，24302，我話咧24302咧係不可以跌破咁樣啦吓，嚟緊呢個禮拜咧就下個禮拜啦吓，你冇俾佢跌穿呢個位喎啊！咁當然啦，呢個數字咧係估2日到嘅啫。啊，即係運算2日嘅時間到，如果你去到第3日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慢慢偏離嗰個差，個誤差就會偏大咗。咁你咪每日咪計一次啫嘛，每日運算一次，你咪可以知道佢呢個位係幾多咯，咁樣。咁當然你用手去計都得嘅，咁你咪計個 RSI 用手去計啦。咁你用 TSI 去計咁最簡單，咁一撳落去就彈呢個數字出嚟噶啦嘛，係咪啊？
好啦，上邊個阻力咧輕微咁樣咧就彈到去25、267又有啲阻力，下邊呢個位咧，總之咧你唔好俾佢跌破呢個位收啦，下個禮拜咁樣係嘛？咁如果你跌破點啊？如果你跌破嘅咁啊，好有機會咧就向下試呢啲咁樣嘅低位咁樣啦，呢啲低位咁樣啊，到時再分析咁啊。技術上咧，佢而家咧彈到去0.5呢度咧就係有阻力啦，懟咗落去咁樣，咁佢可以衝上去呢度，咁你衝到上去呢度我俾你再衝上去呢度咧，俾你衝上去呢個咪618-25784咯，25784你記住啦。如果佢衝上去呢度嘅時候，而美股又冇咩突破，都係響彈到上去上邊嗰個阻力位附近嘅時候啦，去3040嗰啲位附近咧，咁又落嘅時候咧，佢又彈到去.618嘅時候咧，咁樣咧。咁你識做咯，咁樣係咪啊？呢個咧就係恒生指數啊。好啦，咁道瓊未睇道瓊之前咧，睇嗰個滬深300啦，順勢講一講滬深300咧，而家咧就係咁樣啦嚇，即係敏感三角形啦咁樣。你都知道佢而家喺呢一嚿嘢入邊啦嚇，喺呢一度附近咧有大概咧就係有2萬張 net short 嘅單咧，喺呢度咧就崩咗出街咁樣 net short 喎嚇，即係話咧意思咧就係話有啲人咧啲基金佬喺呢度買咗啲股票，啲股票夾咗上嚟呢一度咧，咁佢啲股票佢唔會掉出去噶嘛，咁佢咪懟2萬張股指期貨咯，鎖住呢一段路嗰個 profit 咯，鎖住呢段路個 profit 咁咪得咯啊！咁如果你嗰個滬深300跌落去嘅，咁你嗰啲股票啲行情跌咗落去嘅，咁佢起碼有2萬張單呢係 profit 嚟噶嘛，因為佢呢2萬張係 net short 噶嘛吓，係嘛？咁佢幾時先至發動股票？佢係唔會喐噶啦。唔會沽啊，唔會沽噶啦嚇。咁揸沽都係嗰個股指期貨嘅啫。咁幾時發動咧？咁真係唔知佢幾時發動喎，係咪啊？咁所以你就睇下邊呢條線咯，咁樣係咪？呢條線緊要啲，呢條線嚇，你唔好俾佢跌穿啊！跌穿呢條線嘅話咧，咁佢隨時發動咧，一啲都唔出奇。咁你就清楚，你知道喎。如果佢唔動就好地地，佢如果一動落去嘅，我講係佢動落去啦嚇。佢如果一動落去嘅時候咧，你個恒生指數都冇乜運行噶喎，因為我哋跟得佢好貼噶喎，而家係唔跟個兜鐘喎，即場咧就唔跟個兜鐘，夜晚就跟足個兜鐘啦，係嘛啊？但係咧就係即係成個勢咧就係佢可以咧就係後日大後日2-3日一個禮拜，然後先至翻去嗰個兜鐘行去邊度，佢先至跟嘅。咁但係對於個滬深300嚟講咧，佢即時反應嘅喎，即係兩個係 coincident 嘅喎，即係一齊喐一齊跌，俾佢影響嗰個影響程度咧就好大嘅喎嚇。滬深300跌嘅時候，恒生指數咧就非跌不可嘅喎咁樣啊，呢一點要清楚。好啦，頭先都講咗啦，呢個係嗰個道瓊啦嚇，道瓊呢度冇乜嘢睇咁樣嚇，因為冇乜嘢睇，咁就。標普咧亦都係啦，就黐住呢條線啦吓，黐住嗰個中間嗰條線咁呢個位咧，你總之你記住呢個位咧，3393.5呢度咧係歷史新高位，而家挨近3393好近嘅啫，即係貼近呢個位。即使佢升到上去3040咧，3404啊，唔係3404咧，就係過咗呢個歷史高位都好咧，呢個係個阻力位嚟嘅。3040係一個阻力位，咁佢可唔可以升穿咗個阻力位咧？梗係得啦，最好係咁樣穿先啦，穿咗回翻落嚟，企定定喺個線上邊，然後再上，咁你呢度咧就一定要即係你如果你沽咗，一定要剁啦揸唔揸咧係另計啦即係咁樣，即係嗰個 technical 咧就係咁樣咁有冇辦法咧就係篤穿呢個阻力線咧，咁樣破咗呢個3393點身，再飆上去咧，即係再扯一個再創歷史新高咧，其實咧唔係話冇嘅，係有嘅。個倉位咧，佢個倉位咧係 net long 嘅，一陣間我哋數佢嘅倉睇睇啦不過咧就唔係話好夠膽咁樣啦，即係摸住個石頭過河，一級一級咁樣一路揸啲，睇住個環境而揸啲咁樣嘅咋。依家呢個係標普500，睇埋嗰個Nasdaq咧。
前一個禮拜係1126，呢個係歷史新高，而家咧就喺個歷史新高附近咧就係徘徊啦，亦都係喺嗰個 regression， 呢個咪就係個 regression 通道咯，呢個 regression 嘅通道嗱，佢上一次咧都係 hit 到個通道底，呢個通道底咧佢就彈翻上去，通道底就彈翻上去，咁而家咧之前咧星期二嘅時候咧就係彈翻上去啦，星期二彈翻上去咧呢個咧就有呢個好有意思噶，呢個星期二你知道星期二咧做統計噶嘛，個倉位統計，你見到一支陰燭大陰燭啊，比對嚟講呢支好大嘅陰燭嚟嘅，大陰燭啊，好啊，懟佢咧，跟沽佢咧，一齊沽佢咧，嗰啲散戶係咁樣噶嘛，我哋一啱個倉位再解釋呢度，喺呢度沽，跟住禮手星期三嘣一聲夾咗上去啦，咁你沽咗，你使唔使走咧？我唔知道啊，我哋一陣再分析下佢。反正咧，佢而家咧都係響歷史新高嘅附近咧，就漂浮啦，響個 channel 入邊咧就係揈上揈落咁樣。咁下邊咧我都俾你一個參考嘅價位咧，就11338咧就係呢一個點位個阻力位，10768咧就係呢一度，即係上邊有個阻力，下邊有個支持咧，呢兩個支持嗰個位咧係咁樣拉出嚟嘅。咁樣啊，咁啊，當然啦，佢下邊呢一個支持位呢一度咧，你就又要小心啲啦。佢呢個仍然咧，佢本身咧都係一個咁樣噶嘛，都係一個咁樣噶嘛，係嘛？都係一個大 versions 嚟噶嘛，你唔好睇漏咗呢點喎，咁樣啊。同時咧，佢呢度咧，因為佢呢個位咧，呢度咁樣啊。個 support 位咧，呢度一個底、兩個底、三個底，咁啊呢度咧 supposing 咧佢跌到嚟呢度咧，又會彈翻上去啊，係咪？啊，變咗係1、2、3、4第四個底啦。咁如果佢唔係喎，會跌落去喺呢度，噗一聲咁樣跌落嚟啦，咁樣咧就即係會 profit taking 嗰個幅度咧就會大啲㗎啦，咁樣啊，即使咧係咁bullish嘅情況底下咧，佢個回調呢一個，佢如果跌穿呢條線個回調嘅幅度咧，都係會大啲，係回調啊！我唔係講轉彎啊，佢係回調啊！呢個大 version 係你又去轉彎咁樣，但係呢個轉彎咧，個係回調個幅度係會大啲，亦都可以作為一個，你都可以當佢喺呢個階段嘅一個轉彎啦。佢回調幅度大啊嘛，咁樣啊，咁我倉位入邊我都講啦，就係話。你如果要佢跌，你問過我先啦，咁樣係嘛？你問過我先啦，我咁啊問邊個先識噶？咁我哋去個倉位嗰度講講啊。呢度咧就係嗰個走勢圖咧就係咁樣啊。咁圖咧就講完啦。咁啊去到呢 part 呢個倉位嗰度啊，個倉位咧我哋一路講落去啊，呢度講咗啦啊，申請確診啦，呢度咧就係嗰個冠狀病毒啦，COVID-19 咁樣啦吓，死亡人數美國嘅死亡人數咧喂好高喎，最近呢個禮拜咧個死亡嘅人數咧喺度增加咗添喎，增加咗千幾2000人喎，一日死千幾2000人喎。你見到呢條線咧，都喺度微微咁樣，紅色呢條線啊，微微咁樣勾上去喎，佢唔係咁樣落喎，佢係咁樣勾上去喎。咁對阿 Trump 嚟講咧，就有好大壓力嘅咁樣啊。OK， 嗰啲唔講住啦。咁啊睇下呢個滬深300呢個倉，數一數嘅倉咧，就係8月14號嘅呢個位呢個數字，而家咧都仍然咧就企咗喺19820張 net short。頭先咪有一個敏感三角形啦，敏感三角形上邊咧，依家咧佢啲期指嗰啲倉位咧，仍然係停留喺個市場未曾平倉嘅，突咗出嚟嗰個咧係 net short 嘅有2萬張。
大家好，如何成為 TSI Patreon 嘅會員啊？第一步，你先登入咗 Patreon 嗰個網站先，即係話咧3w.patreon.com 咁樣啊。登入咗網站之後咧，咁啊去到呢一頁啦。咁我呢度咧嚟做一個示範啦。咁啊喺呢度輸入 patreon.com 咁樣入咗嚟呢度之後咧，咁啊右上角嗰度咧有個 login 呢個掣，咁你喺呢度撳一撳個 login 咁就得噶啦。咁啊喺未人講下一頁之前咧，我稍微提醒大家咧，如果你係用呢個 Google Chrome 嗰個瀏覽器嘅話咧，佢可以將呢一集英文咧就轉咗做中文嘅，你只需要撳呢一粒掣就得噶啦。咁佢就會將佢變咗做中文，方便你啦。好啦，咁啊喺呢度撳咗個 login 之後咧，就跳咗落嚟下一頁。呢一頁咧就係話你而家咧就係註冊啊嘛，因為你係新加入噶嘛，咁你就喺下邊呢一度咧就撳一下 sign up，咁啊你話我要註冊咁樣，一撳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跳落去下一頁啦。跳咗落嚟呢一頁之後咧，咁佢亦都可以俾你用 Google 嘅賬戶或者係 Facebook 嘅賬戶咧，就係綁定呢個 Patreon 嗰個賬戶嘅啊。咁如果你係冇嘅話咧，你可以選擇咧就係輸入，咁你喺呢度咧就係輸入你個名啦，輸入你個電郵地址啦，去確認你個電郵地址啦，咁啊以及嗰個密碼咁樣，跟住咧就係咁sign up 咁樣，咁撳個 sign up 嘅時候咧，佢就會跳咗嚟呢度嘅咯噃，跳咗嚟呢一頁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你個名咧就會喺左上角呢度啦，出咗你個名啦，跟住咧就喺右上角你就會輸入去揾 TSI 嗰個頻道啦。咁你喺呢度咧呢個位置咧就打 TSI， 咁佢就會自動咧就揾到啦 Daily Trend TSI 嗰個頻道。咁你喺呢一度咧就一撳落去嘅時候咧，即係一撳咁就跳咗落去我哋嗰個頻道啦。咁你見到咧依家咧你係入咗 Patreon TSI 個頻道。咁呢個頻道入邊咧係俾你選擇咧，你裝邊一種會員啊咁樣嚇。咁佢有分做銀嘅會員啦，即係金嘅會員。銀嘅會員咧每個月25蚊美金嚟嘅喎嚇。咁啊睇到啲乜嘢咧？就睇到呢一啲嘢咁樣啦。25蚊美金，中國美股市技術分析、CFD 倉位分析同埋佢嘅走勢圖咁樣。咁啊金嘅會員咧就40蚊美金一個月啦。咁佢嘅內容咧就喺呢度你可以睇得到啦。咁同時咧個金會員咧亦都有啲專屬嘅影片啊，咁以及咧你可以下載嗰個PDF 嘅文件咁樣。OK， 好啦。咁如果話我裝一撳裝銀會員，我舉個例啦，裝個銀會員，佢就跳咗嚟下一頁。跳咗嚟呢度咧，佢就會問你咧，就係你居住嘅國家係響邊度啊？咁你輸入 HO 咁樣，喺呢度輸入 HO，咁佢就會咧就彈咗個香港出嚟。咁如果你響冇問題咧，喺呢度撳一下就 submit 咁樣嚇。咁 submit 之後咧，咁佢就會再跳入嚟呢一個畫面啦。咁呢個畫面咧就係去付款嘅啦，付款嗰個畫面嚟嘅。咁首先咧，你睇一睇呢一度咧，呢度有個摘要啦個 summary。咁啊銀嘅會員係每個月係25蚊美金。咁啊佢嗰個內容咧，即係個福利咧就睇到咩咧？你如果想知道，咪喺呢度撳一下啦，撳一下佢就會 show 出嚟噶啦。好啦，今日你一 join 嘅時候咧，佢會即刻咧就會 charge 你咧，去收你25蚊美金噶啦。咁啊去到下一個月嘅時候咧，喺月頭1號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自動咧就係同你續期嘅咁樣啊。咁但係如果你係有新嘅會員第一次 join 嘅時候咧，我建議你咧，你就唔好喺1號嗰度 join 咧，你喺2號嘅時候 join，咁樣咧佢就唔會出錯啦咁樣啊。好啦，如果你想知道Patreon 嗰個使用條款咧，我個 Terms of Use 你可以喺呢度撳一下啦，或者係需要幫助嘅時候咧，喺佢個 Help Centre 嗰度撳一下，咁你就可以揾到你嘅幫助咁樣啦。咁而家咧，我哋睇睇咧繳款嘅方法，即係點樣去付款咁樣。付款有兩個模式，一個選擇咧就係1嗰度咧係選擇嗰個信用卡，咁啊2嗰度咧係 PayPal。我而家先講咗係1啦，信用卡。如果你使用信用卡支付嘅時候咧，咁你輸入信用卡嘅名啦，信用卡嘅名咁同埋咧個卡 number 啦，個卡 number 咧係16個位嘅信用卡 number 啦咁以及咧就係4個位嘅到期日啊咁樣，以及咧又有個 CVV 嘅喎。咁 CVV 係咩咧 ？CVV 咧就係信用卡背後簽署位置、貼名嘅位置，最右手邊白底黑字嗰3個數目字咁樣，就係個 CVV 咁樣。你要輸入呢個保安碼咁樣啦。咁最後係有個 postal code 咁郵政編號。呢度咧你只需要輸入5個0咧，咁就得噶啦。輸入晒之後咧，你喺呢一撳咁Pay with card 啦，即係你用信用卡嚟去支付咁樣，咁就完成咗啦。咁如果你話喂我係用第二個嘅，咁第二個仲簡單啦第二個選擇咧就係 PayPal。咁你喺呢度咧就撳一下個 PayPal，咁由 Pay with PayPal，咁就佢就搞掂噶啦。咁但係你必須要已經係 PayPal 嘅用戶先得噶噃，咁樣係嘛？好啦，咁我哋再睇下一頁啦。咁你send 咗出去之後咧，即係你支付嗰度 send 咗出去之後咧，咁大概咧就係20秒、10幾20秒啦，你就會收到一個咧就係通知咧，就話繳費成功，咁會出現一個歡迎嘅信件。咁跟住咧喺呢個紅色嘅位置嗰度咧就撳一下 Get Started 即係話咧去睇片咁樣睇片。咁睇片咧，咁呢度咧就會跳咗嚟呢個畫面嘅喎。咁你見到呢個畫面呢度有啲黑色嘅，睇唔到啲片嘅咁因為咧呢一個咧係金會員專屬嘅影片嘅咁你頭先係裝咗銀會員啦。咁如果你想睇金會員嘅影片咧，咁你可以喺呢度咧就 Join Now， 咁即係話喺呢度 upgrade 去40蚊一個月嘅金會員咁佢就會收你嗰個差價嘅啫，即係話咧你25蚊同40蚊嘅差價15蚊咧，佢就收你呢個差價去升級嘅一個差價咁樣咁你就會睇到咧金會員嘅專屬影片噶啦。OK， 咁最後咧就係同大家講講咧，如果我哋一有新嘅影片嘅時候咧，咁Patreon 咧就會自動發出一個電郵去到你登記嗰個電郵嘅地址嗰度喎咁所以咧你個電郵地址咧你唔好寫錯喎
咁啊，同時咧，你如果係我哋 WhatsApp 嗰個 fans 嘅話咧，咁亦都會收到一個通知嘅。咁你直接點擊落去嗰個連接嗰度咧，又可以即刻睇到片咁樣相當方便嘅咁好啦，最後呢個畫面咧就係講咩咧？呢個畫面咧就係話你有啲 fans 咧，佢話咦，點解我睇唔到啲片嘅咧？個原因咧就係話因為咧你未曾 log in 啊，咁所以咧你睇唔到嗰啲片。你登入咧就冇問題喎，但係你睇片咧就要先 log in 咁你點樣去 log in 咧？你見到呢度咧右上角嗰度咧有個 log in 嘅符號嘅，呢度 log in， 咁你就要喺呢度撳下 log in，log in 咗之後咧，咁你就會見到嗰啲片嘅啦，咁樣好啦，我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咁多謝大家。